企業創新並唔係等於重新排列或者重新組合既有嘅規則同埋習慣。錯誤嘅習慣往往使我哋習慣錯誤。一個魔術師高明嘅地方咧，就係利用我哋成日用常規嘅角度去睇事物，而唔識用反面、側面同多角度去睇一個事物嘅真相。打破成規係打破過咗時、不合理同埋再唔會有效嘅規矩。框框唔係永遠都無效，但係能夠跳出框框去諗嘢呢，就會使我哋能夠發揮更大嘅潛力，達到更高嘅境界。我哋有好多假設都有陣時係過時同埋無效嘅，好似 Apple Computer 出 iPod 嘅時候，好多人都話佢唔得嘅，因為冇一啲 music label 嘅 company 可以俾佢下載音樂。其實係唔係呢？另外一個例子 Cisco System， 好多人話佢啲 hardware system 係一定砌唔到 IBM、Microsoft 嘅，因為所有電腦都係以 software 為主嘅。但係唔係呢？所以我哋一定要諗跳出框框，去思維創新嘅事物。